我有一個好識賺錢嘅上海老婆，自從我哋辭職創業之後呢，而家揾佢拍廣告啲客戶呢，比我多好多啊！從顏值上面嚟講，我哋係有啲差距，但係都唔係差別咁大啫係嘛？大家話係咪先？喺我一無所有嘅時候呢，佢同咗我一齊。佢係一個好上進嘅上海女仔嚟嘅。嗰陣我哋約會嘅時候呢，佢仲帶住部電腦出嚟，12點幾啊，都喺度寫周報啊，搞數據啊。以前我收入呢比佢高1倍到啦。咁為咗揾多啲留喺上海，我連續跳槽咗幾次，後尾又開始搞副業，所以大家先喺短視頻見到我哋嘅。為什麼我的流量這麼差？做下呢，佢粉絲比我多喎，出街呢又多人認識咗佢，收入就更加比我高添。開始呢，我都有啲介懷嘅，即係唔知邊個老古董講噶嘛，男人揾錢就一定要比女人多，咁頭家先係穩定嘅。直到而家呢，我哋兩個辭職創業，我哋一齊討論選題，一齊拍片，又一齊出差，既係夫妻又係隊友。我先發現呢，之前嗰個諗法真係可笑之極。因為其實結咗婚之後呢，兩個人就係一個整體啦。而最好嘅婚姻關係呢，其實就係你追我趕。而家呢，我會做佢嘅攝影師，佢又會做我嘅助理。大口袋，好帥哦，帥。只要兩個人都係為咗頭家去努力嘅，又點解要分邊個賺得多呢？我好慶幸娶咗個咁好嘅老婆，一個可以同你去食米其林，又可以同你去食沙縣，都可以笑得咁開心嘅女人，就唔到啦，真係。